唉，呢度係打麻雀又先有靚狗同 OK 呢場勁啊！呢場絕地反擊啊！就快穿底到倒贏啊！睇落去啦！冇擺啦，連續入隻白牌，一隻咩話好靚嘅牌。碰咗先，唔係話特別靚呢個牌。碰埋佢啦！而家入隻叫，摸隻靚3萬 ，OK。換咗佢好啲咯，叫多啲。哇！對家後對2萬，好彩換咗佢。我隻卡窿7索啊！上家仲碰埋添。冇翻條爛冇事咯。冇乜執數先咗，冇乜籌爛。索字地下好少啊！摸到卡窿5索啊，7隻嘛。第二鋪，幾靚喎！好挨到牌咁就3-7同選打叫胡，打大不打小，求其揀。3-7同選打，你知嘛？幫唔到我又3-7同選打。都係啊嘛，打卡窿啫。夠啦。好，咁就叫多飛。咁早叫胡摸極都未係嘅。堅守住隻防風係握住。好，對家公降紅中。戒指跌埋。OK， 終於摸到啊！10隻嘛 ，yes。第3鋪。好多卡窿啊喂！摸個卡窿2萬先，而家入隻叫。即係未癲到咁嘅地步啊！好，摸砍發財，而家叫胡啊！降啊降啊，坐穩啊！卡窿3同3對嘛，贏啊贏啊贏啊！最後一鋪，好呢鋪招會唔係對得好準吓，大家將就睇下。碰咗南風先。打咩嚟咩？我卡住爬二堂一個字打住。咁我打熟將先啦。啲19幾時先打得完？挨牌叫胡，咁我打隻2筒先啦，依然都係挨牌叫胡。上家唔記得降。好，咁我叫胡啦。
客家你做咩打畀我啊？明知我有，仲講埋爆添，30隻馬真係唔好意思啊！點讚支 po 啦，拜拜。